如話我哋小便都你小便去揸多啲尿出嚟啊，或者忍住啊，其實都係靠下邊嗰個下邊個肌肉咧，係要可以練嗰個肌肉嘅。繼續翻嚟由安樂居呈獻嘅不老80，繼續講咧就係尿失禁啦嚇。咁啊，除咗藥物之外，究竟有冇啲其他嘅方法可以治療到呢個尿失禁咧？咁仲有啦，自己可唔可以睇到或者分辨到究竟自己係咪患咗尿失禁？最後啦，如果唔治療嘅話，會點樣影響到我哋嘅身體？好，繼續咧就請嚟安樂居嘅助理醫療總監白幹榮醫生同我哋講下。好，白醫生就繼續啦喎。嗱，其實咧，即係如果長者有咗尿失禁嘅話咧，好多時可能有一啲，尤其是佢行動唔係咁方便，真係趕唔切行去廁所都未定嚇，或者失禁咗之後，咁佢哋自己都未必咁容易可以換衫啊等等。咁好多時都會俾成人尿片俾佢哋。啊，其實呢個成人尿片係咪真係長期嘅解決方法咧？嗰個入尿片咧，即係最大尿片咧，係一個治標。唔係治本，治本的話就要睇下究竟了解點解佢會失禁。頭先我講咗有兩種唔同啦，係壓力性嘅，定係因為個神經性錯失，或者淨係覺得好成日想去小便嗰種。咁要了解起碼嗰兩種先，或者婦女就係頭先譬如我所講話嗰個，因為嗰個肌肉鬆弛，咁所有了解嘅原因咧就可以就真真正正徹底去醫治，咁咪更加好。嗱，當然我知道可能食藥可以幫助到啦。如果除咗食藥之外咧，有冇一啲其他嘅方法可以幫助到尿失禁？譬如運動啊。其中一個咧就係無論男人又好，女人又好，都如果失禁咧，有一種叫 Kegel exercise。基本上咧就係其實我哋譬如話忍尿，譬如話我哋小便都你小便去揸多啲尿出嚟啊，或者忍住啊，其實都係靠下邊嗰個下邊個肌肉咧係要可以練嗰個肌肉嘅。咁譬如話即係譬如話忍住啲尿，唔好俾佢屙出嚟嗰陣時候，咁忍住3至5秒，然後放鬆下，又再忍3至5秒，放鬆下，做即係10至15次，咁啊嘅持續咁做，每日咁練3次，嗰個係叫 Kegel exercise。咁其實你可以同醫生啊，或者個物理治療師啊，不同啊，同你教你，尤其是泌尿科嗰邊咧，或者護士都會教你做呢個咁嘅運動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即係練翻下邊嗰個肌肉咧健全啲。可以練翻，可以練翻嘅，即基本上佢都係一個肌肉嚟嘅啫嘛。真係 OK。就譬如話，我哋成日去抽啞鈴咁嚇，抽啞鈴嗰個時候，抽3至5次咁，唞一陣又抽3至5次，唞一陣咁，下邊一樣又可以咁做。即係最好同翻泌尿科或者你自己醫生傾傾。係啊，咁要做得啱，即係唔好自己再做。係啊，因為你又要忍住忍3至5秒咯，忍到15秒咁，忍到哇住錯亂晒咁啊，梗係唔係幾好啦嚇。咁所以其實最好咧，同你家庭醫生同埋護士指導之下咧，嚟到去練咧，咁係一件可以試下咁樣，咁就一定要問清楚醫生。問清楚係。多謝大家咧，就支持我哋呢個不老80嘅節目。咁大家如果睇緊電視嘅話咧，你又想同我哋直接互動咧，記住可以掃一掃呢個二維碼。咁仲有另外咧，如果而家睇緊 YouTube 嘅朋友咧，記住睇睇下邊嘅資料。亦都可以係連結到我哋㗎，咁啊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。好似自己咁樣，其實我哋即係點樣可以分辨到咧？即係譬如係咪我哋個膀胱嘅肌肉已經冇力啊？定抑或可能係一啲更嚴重嘅疾病，可能譬如係腎臟嘅問題啊，或者頭先你講神經嘅系統令到我哋尿失禁，我哋自己點樣可以知道咧？嗱，最簡單講多一次就係譬如話係打乞嗤或者咳，然後失禁的話咧，嗰個就壓力性啦，即係基本上就係頭先我所講個肌肉係鬆弛咗而導致打乞嗤同埋咳，或者大笑有啲人大笑係啦嚇，咁就係個肌肉鬆弛嘅問題。如果完全唔關咳唔關打乞嗤，係突然間你譬如話我坐喺度，話無端白事失驚無神咁，我一定要去屙尿啊咁樣，咁就另外一個神經上面嘅問題啦。即係失驚無神，突然好急尿，係啦，一個神經性嘅問題。即係突然好似已經 hold 唔住啦，忍唔住啦，衝佢都衝唔到，已經賴咗啦。咁我哋所謂叫做 overactive bladder 就係嗰個膀胱自然無端白事就又唔聽使啊，就已經就收縮，咁啲尿咪出嚟咯。咁呢啲訓唔訓練得翻嘅咧？嗰個就難啲訓練，嗰個咧就要變咗要可能要食藥啦。因為嗰個比較係神經嗰方面。嗰個神經上面嘅啦，就你訓練嗰個都難好多。嗰個有時咧係兩面都有兩種唔同嘅，又有嗰個神經性，又有嗰個壓力性都會嘅。有兩種。另外就要睇下個症狀係乜嘢啦。譬如話覺得下邊盤骨下邊嗰度周圍，或者腳開始有少少麻痹性啊，或者小便嗰陣時候
會痛啊，甚至當然你小便嗰陣時候會有出血啊，或者啲尿有異味啊，或者出即係嗰啲液體係唔同顏色啊，嗰啲完全就另外一回事啦。OK，係咪？所以嗰啲一定要同醫生其實講清楚，要化驗下嗰啲尿啊，睇下咩症狀係咁樣。所以如果真係有尿失禁嘅朋友，佢唔理佢嘅話，冇嘢啦，由佢啦，我接受到嘅。咁但係其實會唔會影響到身體其他嘅問題咧？一定會。頭先我所講啦，就係小便係愛係排毒嘅，係嘛？咁如果你成日一係排得唔啱，或者頭先我所講，譬如嗰個細菌一路蔓延由嗰個外邊尿道一路上到去膀胱，膀胱再上去到個腎，大件事啦。上到個腎的話咧，你會開始個腰會痛、發燒，發得好犀利，嚇整個腹腔會唔舒服，甚至會可能會嘔。老人家好多時咧無端白事咧會容易跌親，或者會突然間神志不清。可能會咁樣嘅，尤其是因為有時老人家譬如話有咗老人痴呆，佢冇辦法同你講某件事係咪？然後無端白事，點解佢會突然間嗰個神志特別唔清楚啦嚇？可以混淆好多嘢啊，講錯嘢啊，或者好容易瞓覺啊，即係瞓得成日都唔醒啊，胃口唔好啊嚇嗰啲咁，佢未必一定痛㗎，未必知道係小便與唔小便問題，亦都好可能係因為尿道發炎嘅問題。嗱，其實如果有啲長者咧，佢成日都覺得好似成日想去廁所嘅。但係每一次去咧，去好少，咁冇咗㗎啦。咁啊，又經常成日咁樣發生。咁其實呢啲會唔會可能係一啲尿道炎嘅症狀嚟？唔係一定，多數係一個問題啦，多數係即係所以尤其是譬如話痛啊，有血出嚟啊，嗰啲嘅症其他併發嗰啲症嘅話咧，咁就個發炎嘅機會會大啲啦。嗱，咁其實咧有時咧好多長者都會食唔同嘅藥物啦，譬如有心臟病啊、高血壓啊、糖尿病啊諸如此類。咁會唔會有啲藥物其實會更加令到佢容易尿失禁啊，或者更加嚴重咁？係啦，呢個係個副作用啦。好多時個血壓藥一定會啦。家庭醫生啊，普通嗰啲主診醫生都會開嘅佢哋叫利尿藥啦。成日都會㗎啦，因為利尿藥咧其實係對嗰個血壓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治療嘅方法。但係所以我哋成日都叫一定要朝頭早食。唔好夜晚食，你夜晚食嗰個利尿藥裏邊成晚真係要去小便，係咪？係啦，所以一定要咁。可能有啲老人家會唔會係因為咁咧？佢唔知道，我要食我唔記得咗，一定要夜晚食嗰個藥，或者啲主診醫生話可以試某種藥係應該夜晚食可能會好啲咁。咁如果換咗藥變咗係一個嗰個利尿藥的話，唔記得咗，仲係夜晚食的話咧，哇！成晚就要去小便啦。大家要留意。係啦，其實起碼有2隻唔同嘅藥咧係會利尿嘅，起碼喺血壓藥裏頭好常見。另外即係譬如話嗰啲有時幫助瞓覺嘅藥可能都會有咁樣，止痛藥又會咁樣。所以其實一定要睇藥物係可能會有導致會有小便即係頻密啲嘅。好，呢個時間休息一陣，一陣繼續翻嚟我哋嘅節目。